你好啊，各位，我係衛教。今日我想分享下我嘅見解啦。咁其實喺玄學角度上，點解喺22年之後咧就好多嘅騙案嘅發生啦？咁而又點解好多人都會被騙到啦？咁呢個情況係代表咗啲咩咧？咁首先九運係代表火。咁個騙字咧就有個馬字邊，咁即係代表咧，因為火係代表當時得令嘅，咁所以都會產生呢個問題發生。咁另外嘅當令當然就係一個科技嘅發展啦。咁其實你哋都會見到喺22年之後，其實科技嘅發展係好快嘅。咁首先咧，開心咧都係好多人想追求嘅嘢啦。咁所以喺呢個時勢裏邊，點解咁多人有被情騙嘅情況呢？因為每一個人都好想追求幸福嘅生活啦，亦都好想喺呢段時間都好唔開心，亦都好想追求一種開心嘅狀況。咁好多嘢都追求唔到啦，咁其實都好想追求一個可以對自己好嘅伴侶。咁所以就會容易喺呢個情況出現問題啦。咁但係其實係咪個個人都會咁容易呢？咁其實某程度上咧，喺紫微斗數嘅盤裏邊咧，都會有啲特性係比較容易嘅。咁首先咧，個盤例如你自己命宮咧，化祿落去夫妻宮啦，化祿落去交友宮咧，其實你都係會比較容易墮入呢啲咁嘅情網裏邊啦。咁亦都要分析呢個人係咪真心對你呢？咁其實喺紫微斗數裏邊係可以分析到嘅。咁呢啲呢，就他日呢，我都會話俾你哋聽點樣去自己去分析自己，究竟我遇到嘅係一個騙徒啊，定還是一個真命天子呢？咁某程度上冇話必然係騙徒嘅。咁如果我唔去嘗試，我又點知我遇唔遇到我嘅真命天子呢？有時我覺得呢個勇敢嘅方法唔係一件錯事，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哋能夠喺自己嘅命盤裏邊可以知道自己我喺邊一刻係遇到騙徒，邊一刻遇到真命天子，先係一個最重要嘅因素。所以點都好啦，我都好欣賞一啲敢愛敢恨嘅追求幸福嘅人，因為一次嘅傷害就可能未必可以再得以下一次嘅幸福，因為你嘅心係唔能夠強大去接受呢個再一次失敗嘅可能。咁所以都覺得係有勇敢嘅嘗試，我都會覺得唔係一件錯事，但係某程度上，我好想喺呢個頻道話俾你哋聽，亦都想話你哋聽點樣可以知道喺個盤裏邊幾時係騙徒，幾時係真命天子。咁而家我頭先都講過啦，咁你睇下呢兩個問題係咪呢個最重要嘅狀況，就係你去化祿個夫妻宮同化祿個交友宮咧，其實你哋係好容易真心付出嘅。咁所以你哋都會容易墮入呢個情網嘅狀態啦。咁首先呢，咁而家就係我講大約呢啲先啦。咁另外一個問題呢，我就會話俾你哋聽點樣去睇一個盤可以改變一個人生嘅情況。咁我之前都講過啦，我哋學認識命理又好，揾人批算都好。我哋如果淨係睇完之後冇得變嘅話，確實好似之前咁講，有啲人咁講，我覺得係啱嘅。咁如果睇咗都唔會變㗎啦，咁知又有咩意思呢？所以我好認同呢個諗法。但我想講喺我研究命理嘅情況底下，可以變嘅話，我絕對研究。咁研究咗之後，我就會認為一個人點樣可以改變自己先呢？但喺我研究命理裏邊，我會覺得
點樣先能夠去改變自己嘅命運呢？事情能夠改變，可以心去變，心去變咗，你條路亦都會改變。咁首先要第一個關口要改變自己嘅呢，就係你能唔能夠去了解自己，挑戰自己，亦能夠去面對自己，令到自己有一個好強大嘅心呢。咁有強大嘅心嘅先決條件都係嗰一句，係要有一個清靜嘅心。如果你個心好亂嘅話，你係好難去挑戰你自己喺命盤裏邊嘅一個問題。咁而家我想作一個故事嘅模式去分享，話俾你哋聽一個紫微斗數嘅命盤，我哋點樣去可以有可能性地改變我哋嘅人生呢？咁當然，首先我頭先都係講啦，首先你都要願意面對你自己嘅問題先啦，你先可以用個心去改變你所有嘅命運。咁好啦，首先我哋喺個盤裏邊揾出你嘅新年干。咩叫新年干呢？就係喺八字裏邊嗰個新年干。因為咧喺紫微斗數裏邊開盤裏邊咧，嗰個命宮干咧係未必係好似你個八字裏邊所睇嗰個新年干嗰個天干嘅。咁八字嗰個天干地支就係代表你本身屬嗰個生肖啦，即係都係一樣啦。假設1980年佢係庚申年，咁嗰個天干就係庚啦。咁其實喺紫微斗數裏邊咧，就未必呢個庚嘅天干咧係會存在喺你嘅命宮干裏邊嘅。咁即係話呢個新年干係另外睇嘅，因為個新年干隨時喺你另外一啲嘅宮位裏邊係搭埋咗喺嗰個位，咁所以咧就睇咗新年干先。咁首先新年干咧，咁呢個人佢嘅新年干係戊嘅天干，咁佢嘅戊嘅天干咧，咁佢嘅田宅宮都係戊嘅天干，咁佢嘅官祿宮都係戊嘅天干。嗱，呢個叫新年干。咁呢兩個宮位都唔喺命宮裏邊嘅，咁代表咗啲咩咧？咁通常新年干咧都代表你一生嘅執着，同埋一個使命，同埋一種責任。咁即係話你之前嘅意識帶翻嚟現在，咁而家你可能帶住一啲心情翻嚟呢一世，然後想完成一啲你未完成嘅使命。咁通常未完成嘅使命都代表你曾經嘅一啲執着點。咁好啦，咁呢個人咧就係戊嘅天干啦。咁戊嘅四化咧就係貪陰右機，即係話貪狼係化祿嘅，天機係化忌嘅。咁呢個頻道咧，我就唔會攞個盤出嚟噶啦。咁因為咧，其實紫微斗數咧，你哋喺一啲 Apps 裏邊咧，一開個盤咧，其實12個宮位咧，其實係睇到晒噶啦。咁四化咧，你哋亦都可以搜尋到一個四化表。咁其實你哋就可以睇到個盤大約係點樣。咁我而家分享一個故事。咁一個人物究竟佢點樣可以喺一個盤裏邊替代到一啲嘅可能，或者一個改變人生嘅情況？咁首先咧，就人要成功咧，都要揾啱人去點樣輔導你嘅，你先可以成功啦。咁而家咧，我就一步步嚟喺度解釋你哋聽一個盤嘅先開頭係點樣解釋嘅先。咁咧，佢嘅戊嘅天干咧，代表咗天機化忌，天機化忌咗落去田宅同埋官祿宮。咁呢個就係佢一生嘅責任同埋使命。咁通常新年干咧就力量好大嘅，咁呢個係好難
改變嘅嘢，因為呢個係你自己嘅執着嚟嘅。咁所以喺佢嘅人生路上都離不開一個屋企啦，同埋工作裏邊嘅責任。佢亦都唔知點解會對做嘢好有責任，同埋對佢嘅家庭亦都存在好大嘅責任感。咁佢呢個盤嘅問題就係天機化忌。咁天機化忌，咁天機代表咗咩人物呢？喺封神榜裏邊代表咗嘅人物係姜子牙。姜子牙本身係一個神通廣大嘅人，咁如果化忌嘅話，會產生咗咩呢？咁佢就唔能夠神通廣大嘅情況啦。咁即係話佢唔能夠運用到天機可以有最好嘅狀態。咁通常呢一個命盤咁啦，我哋喺紫微斗數裏邊呢，其實去到第三大限呢，咁其實都屬於行出呢個社會噶啦，已經。咁當你行出呢個社會嘅時候，呢個天機化忌就會開始產生狀況啦。咁你一入社會就會面對乜嘢呢？面對職場工作嘅地方啦，面對一個你自己嘅財富啦，因為你已經係經濟獨立啦嘛，亦都唔知點解對屋企嘅責任啦。咁你喺個大運一出現嘅時候，你嘅責任就開始咗呢個使命啦。當一個大運嘅啟動嘅時候，咁佢就會發生咗咩呢？就會發生咗佢嗰個田宅宮嘅天機化忌。咁天機化忌嘅時候就會沖呢個子女宮啦。咁子女宮代表咗啲咩呢？咁子女宮呢係代表咗一啲合夥嘅工作模式嘅一啲不對等嘅合作關係。即係例如佢係喺一個研究室裏邊啦，完成一個研究報告嘅話咧，你就會有一啲教授啦，或者同你嘅一啲同學合作啦，或者一啲學弟嘅合作啦，合作就會產生喺子女宮。咁倒霉嘅事咧就會同個子女宮有關啦，因為個田宅宮化忌就會沖咗去個子女宮。咁所以倒霉嘅事情就會產生喺同子女宮有關嘅嘢裏邊。咁子女宮代表咗學生啦，代表部屬，亦都可以代表係仔女嘅情況嘅。咁當然未有仔女就一定係代表咗一啲同學弟產生咗一啲關係嘅情況啦。咁倒霉嘅事就會同啲學弟有關。咁好啦。咁佢呢個大運嘅跡象咧，例如佢喺22至31歲嘅時候咧，個田宅宮咧個位置就會變成大運嘅父母宮。咁喺父母宮裏邊咧，代表咗啲乜嘢咧？代表咗係文書位同埋一個光明位嘅。咁如果光明位咧有天機化忌咧，同一個與生俱來嘅新年忌。咁就代表咗佢呢個運勢，佢嘅運途就會沖呢個大運嘅危疾宮啦。咁因為佢化忌咗喺大運嘅父母宮，咁父母宮亦都會沖嗰個危疾宮，沖嗰個位就係危疾啦，嗰個位啦。咁危疾嘅意思係代表咗啲咩呢？危疾宮係代表一個做嘢嘅地方，咁即係話喺嗰個大運嘅時候，佢就會出嚟做嘢，工作嘅地方會產生一啲倒霉嘅事情發生啦。咁好啦，講到呢度，咁我哋就應該要講咩呢？喺命盤裏邊，我哋係咪有救援嘅呢？我哋又點樣可以救呢個盤呢？咁救援嘅方法咧，咁其實官祿宮咧就係一個人嘅運途嚟嘅。咁所以睇一個盤嘅時候，除咗睇命宮，亦都要睇官祿宮。官祿宮係一個人生嘅運途，所以係一個好重要嘅宮位。
咁喺佢呢個大運裏邊嘅官祿宮嘅庚嘅天干裏邊咧，可以令呢個太陽化祿。咁呢個化祿咧就入翻佢本身嘅命宮嘅父母宮啦。咁頭先嗰個係入咗大運嘅父母宮而產生有問題啦。咁而家呢個官祿宮咧，大運嘅官祿宮就可以化祿翻落去呢個本命盤裏邊嘅父母宮。咁即係話佢可以有人係幫到佢嘅喺個盤裏邊。咁點樣可以幫到佢啦？咁呢個盤嘅貴人咧，父母宮係代表咗乜嘢咧？代表咗師長啦、長輩啦，佢可以幫到你嘅情況嘅。咁但係咧，庚嘅天干咧都會產生咗天同化忌。咁而呢個天同化忌又會去咗佢嘅大運嘅兄弟宮。咁佢呢個兄弟宮代表咗乜嘢咧？其實兄弟宮係代表成就位嘅。咁佢化忌咗落兄弟宮，就會沖呢個交友宮。咁沖呢個交友宮咧，咁交友宮又代表咗啲咩咧？交友宮咧就代表朋友啦，出嚟做嘢嘅同事啦，你亦都代表係你嘅上司啦，你做生意嘅代表係你嘅客人啦。如果你唔舒服，佢亦都可以代表你嘅醫生。呢個位交友宮係代表呢啲狀況嘅。咁當然有好多嘅解釋啦。咁而家呢個盤就係暫時解釋，大約係呢啲嘢先。咁如果佢咁樣化忌嘅話，就代表咗啲咩咧？成個盤喺呢個大運裏邊，呢個救援又本身係應該係有長輩嘅貴人嘅。咁但係化忌又化忌咗去兄弟沖交友喎。咁交友亦都代表上司嘅情況，亦都可能係有長輩嘅可能。咁佢同佢哋呢個長輩係溝通唔到，咁又點樣可以救援到咧？個問題就係呢個盤佢會覺得長輩係唔放喺眼裏邊嘅，所以只能夠有貴人經過，佢都冇珍惜過呢個所謂嘅救援嘅情況嘅可能。所以咧，當了解自己嘅命盤嘅時候，其實可能有一啲救援嘅情況，不過喺命盤嘅性格亦都會產生咗你唔在乎佢哋，其實佢哋先係最能夠幫到你。咁點解我話心先能夠可以改變你嘅命運呢？命盤係唔會變，但係如果你能夠你了解你自己嘅時候，原來長輩係我嘅救援，我係咪應該作出一個珍惜嘅狀況呢？而改變喺呢個命盤，令到自己覺得性格方面我係唔在乎佢哋嘅，我應該係咪應該改變，我去在乎一啲貴人嘅身邊，而去輔助到自己嘅狀況，而得以改變命運呢？咁喺呢個盤裏邊呢，作為佢自己本人，就當然喺入職場之後嘅一個人生嘅改變啦。明白自己就可以改變自己嘅人生，因為其實喺命盤裏邊，確實喺紫微斗數裏邊，我哋有好多個宮位，亦都有好多唔同模式嘅化祿化忌。咁如果你唔行去化忌個位，咁其實某程度上就應該向上發展，唔係向下發展啦。咁你向上發展嘅時候，你成功嘅機會係咪比別人多咧？咁呢個情況係一定嘅。咁所以我就覺得點樣令自己個心更加可以強大，心可以平靜，咁你就可以了解自己多啲，咁你條路嘅方向就容易行得好好多啦。咁好啦，喺呢個盤裏邊，其實作為佢嘅母親，又點樣去輔助呢個小朋友佢可以改變佢嘅人生先呢？
咁當然之前嗰個係佢已經出嚟職場嘅時候啦。咁其實佢呢個盤，佢已經之前個天機化忌已經係有個問題喺度噶啦。咁呢個盤喺佢細個嘅時候，12至21歲嘅時候行嘅大運命宮嘅甲嘅天干呢，係會太陽化忌入呢個父母宮嘅。咁呢個父母宮嘅危疾宮，即係夫疾線呢，都係代表一啲文書線啦。頭先都講過，就係一啲嘅光明位啦。咁光明位、文書位，咁佢化忌沖咗，咁即係代表咗啲咩呢？代表呢，佢係懵懂噶啦，因為天機化忌嘛。咁天機化忌，咁佢咪產生咗應該神通廣大而唔能夠咯。咁即係解釋係咩呢？解釋佢好聰明，但係佢唔讀書。咁佢咁聰明，但係唔讀書喎，咁點算好呢？咁就係因為來源個天機化忌，令到佢唔能夠可以向好嘅方面產生。咁我哋就要避開呢個忌，我哋要將個祿點樣成為可以輔助到佢嘅可能。咁呢個母親係點樣幫佢改變佢嘅讀書狀況呢？咁佢嘅讀書狀況呢，咁其實就係同一個道理啦。喺官祿宮裏邊都係代表運途嘅，無論任何年紀都係噶啦。咁呢個你嘅人生運途呢，我哋就睇佢嗰個大運嘅官祿宮。咁當時佢行嗰個大運嘅官祿宮呢，就係一個己嘅天干。己嘅天干可以令到武曲化祿。咁呢啲救援嘅方式，我哋一定要喺化祿嘅層面行入去嘅。咁去化祿翻入去邊度呢？去化祿入去呢個大運嘅命宮。咁即係話係可以有嘅呢個貴人幫到佢嘅喎。咁但係幫佢嘅情況底下，唔起呢啲輕友線啊嘛。咁佢起一個命宮嘅己干，即係化祿落去個命宮裏邊。咁唯一嘅方法就係佢媽揾咗一個呢補習老師，而呢個補習老師呢，係一個命宮己干嘅人，可以令佢個命宮產生武曲化祿嘅情況底下，可以成就到佢點樣發揮到翻呢個佢能夠可以讀書嘅情況。最尾呢個小朋友係可以考上好好嘅學校嘅。原本嘅佢因為天機嘅化忌，令到佢應該好聰明，但係唔願意讀書。但係阿媽就可以喺佢細個嘅時候，能夠幫佢改變佢本身開頭人生嘅路向嘅問題。咁作為父母，我哋都可以試下幫小朋友喺佢未能夠決定起心嘅改變嘅情況底下，作為父母點樣可以輔助小朋友嘅人生嘅改變。他日佢喺職場嘅時候，呢啲情況都係仍然會產生啦。咁喺作為父母嘅情況底下，我哋都可以幫一個小朋友，能唔能夠希望佢喺一個根基裏邊打得更好。當然最美嘅人生係佢自己啦。就算幫到佢嘅頭段，最尾佢嘅職場嘅問題，始終佢都有佢自己嘅責任，或者一啲執着點喺呢一度。最美嘅結果都係要來源佢個心可唔可以去改變，去面對自己嘅挑戰。咁如果佢都可以面對自己嘅缺點或者自己嘅問題嘅時候，我相信每一個人都可以有一個幸福嘅人生。我祝福每一位都可以有一顆清淨嘅心，然後得以一個強大嘅心，可以邁向一個幸福嘅美滿人生。我係衛教，如果你哋都好鍾意我嘅見解，你哋亦都可以去分享俾你嘅朋友，我會好多謝你嘅支持。如果你哋都會鍾意我呢段影片，你哋可以撳個 like 嚟支持我，我會好多謝你哋。
咁嚟緊我都會繼續上一啲影片去話俾你哋聽一啲點嘅方法可以令自己人生更好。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